常之綠嘅，一眼立過去全部都係綠色嘅。從睇樓到收樓到裝修一條龍服務嘅。介紹翻3個啫，我哋嘅86、89同埋。Hello， 大家好，我係好彩妹。今期節目時間繼續嚟翻我哋嘅中山火炬嘅市中心呢一度噶。上一期同大家介紹咗我哋火炬嘅另外一個樓盤觀嶺啦。咁今期節目時間嚟到咗我哋呢個澳豐天馭嘅呢個樓盤啦。其實兩個樓盤相距咧唔係特別之遠，但係呢度咧係近我哋嘅呢一個博愛路嘅，就係我哋博愛7路嘅呢個主幹道啦。咁我哋今期節目主要同大家介紹翻呢個樓盤啦。咁佢嘅價錢咧，同大家講翻佢在售情況先。佢嘅價錢係去到11,000到我哋嘅13,000嘅，咁可以對比下啦，因為兩個樓盤各有各個好，各花入各眼嘅。咁我哋呢一個樓盤咧，佢係個交樓標準咧都係唔低嘅，非常之高嘅，甚至佢有啲用好捨得咯，即係佢揼錢真係好捨得㗎。咁我哋嚟到呢一度咧，我哋嘅去到我哋嘅3大商圈 Coco City 啦、富逸城啦，或者我哋嘅遠洋廣場啦，會更加之近，都係5分鐘就可以去到啦。同埋咧，我哋坐樓巴嘅呢個更加之方便啦，即係。喺我哋自己小區其實係冇嘅，咁去到我哋門口嘅呢度麥當勞嗰度咧，會有一個樓巴嘅，可以翻我哋嗰度嘅，或者係去到我哋嘅呢個3大商圈啦，嗰度全3個商場都可以坐到我哋呢個樓巴，可以翻1個鐘唔使時間就可以去到咗我哋嘅深圳灣啦嚇，55分鐘嚇，自己打開導航睇一下就 OK 嘅啦嚇。咁我哋去依家咧有佢一個在售情況就係佢嘅均價11,000到13,000，咁佢在售嘅呢個面積有86、89，仲有一個104，仲有一個120方嘅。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主要睇山同埋我哋嘅主幹道係好靚嘅。咁我哋上一期嗰度咧觀嶺咧係睇翻我哋嘅個果嶺同埋呢個高爾夫嘅嚇，有山有水啊。咁呢度咧就係睇主幹道啦，睇城市面貌噶啦嚇，主要係睇大家各花入各眼嘅。咁兩個樓盤咧各有各個好啦，同埋呢個樓盤其實嗰個交樓標準其實都係唔算低嘅嚇，非常之抵啦。同埋咧依家係有啲特價單位啦，比如我哋嘅86啦，就去到單價1萬蚊就可以攞低啦嚇。咁正常咧高樓層少少咧去到11,000、12,000咁樣嘅。咁我哋嘅特價表就放喺隔離俾大家睇下啦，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截圖睇慢啲嘅。咁今期咧就主要同大家介紹翻3個啫，我哋嘅86、89同埋104呢個交樓標準，同大家睇下先。咁我哋而家就喺位於我哋嘅5座樓下啦，可以睇下我哋嘅小區環境，其實係非常之舒服嘅，好舒服啊嚇！而且依家太陽落咗山啦，好啲風會更加吹過嚟，會更加之舒服啦。同埋咧，我哋依家同樣都係現樓現證嘅嚇，即買即入住即收樓噶啦嚇，一個交樓嘅非常之快，流程非常之快嘅。咁選翻好彩妹咧都會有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贈送俾大家嘅，咁大家唔需要可以折現翻嘅。咁我哋事不宜遲，一齊上去睇下先。咁我哋而家上到我哋嘅實體樓，位於5棟嘅16樓啦。咁我哋呢邊同樣都係我哋嘅2 lift 4火嘅。咁可以睇下我右手邊呢度咧係有個單邊位置啦，都係成4個戶型入邊咧係最大嘅一個積數嚟嘅，去到120個方，即係1,200尺左右咁樣嘅。OK， 有人嚟睇啦。咁我哋而家嚟睇翻，要行過一棟門先過到嚟。我哋嘅04戶型咧就係我哋104，咁01戶型就係89，02咧就係我哋嘅86啦。咁今日主要同大家講嘅就係86同埋89，佢相差嘅一個區別喺邊度啦？同埋我哋嘅104，即係我身後有個03戶型嘅呢個交樓標準。OK， 先睇下我哋嘅01戶型先。我哋嘅89，咁89呢度咧，先睇下佢嘅交樓標準。佢嘅交樓標準呢度咧，個門咧係我哋嘅3星牌子嘅喎嚇。你睇下電子密碼鎖4合1嘅，都係一個非常之高檔嘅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呢度咧就係利用咗呢個位置幫大家整咗一張
凳咁樣，好似類似凳咁樣嘅，即係你可以好似佢咁樣擺啲嘢喺呢度啦，或者係鋪張小型嘅氈仔喺呢度啦，方便你自己換鞋。同埋佢做得好好嘅就係咧，佢底下邊咧係做咗懸空嘅，咁你打掃起身咧都會方便好多噶啦。咁呢個位置咧係幫大家整咗一個玄關位置嘅，即係唔算大啦。但係咧佢嘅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嘅啦，都可以擺到好多鞋。咁你上邊咧可以整翻嗰啲架晾我哋嗰啲衫啊、風褸啊，或者係我哋啲披肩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嘅都有少少貴咁，咁你用中間呢個位置咧擺咗啲擺件架喺呢度啦，即係裝飾起身都比較靚仔嘅，即係成個都係我哋歐派嘅呢個啦。咁我哋呢個面板咧，佢唔單止係連翻我哋屋企入邊嘅，咁佢仲連接翻我哋呢一個大堂啊，或者係去到我哋嘅一個負一咁樣噶啦。嗱，呢度有居家模式噶啦，你離開咧就撳下喺到時候連接翻我哋自己手機，連接翻 S 就可以，即係你居家就提前撳咗開個空調，特別夏天嘅呢啲情況下，咁入到嚟咧都係一個 LDKG 嘅一個設計啦。咁睇下呢度就餐廳個位置啦，咁餐廳個位置呢度咧都可以坐到4到6人都係冇問題嘅。咁佢連接一個灶台喺呢度喎，我覺得係比較方便啦，而且係比較人性化。因為 Open Kitchen 咧依家係好流行嘅，因為佢即係唔單止可以戒油煙啦，即係偶爾之間煮啲簡餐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佢哋出邊呢度咧仲整咗一個電磁爐喺呢度咯，即係你入邊煮啊，你出邊都可以煮嘅。咁你用翻一個灶台個位置放翻啲咖啡機啊，到時候你自己整翻啲簡餐啊，都係冇問題噶啦。咁入到嚟我哋嘅廚房啦，即係其實咧唔算特別大啦，但係佢該有嘅都已經全部有晒啦。咁我哋呢啲冰箱啊，預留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置俾大家啫嚇。一個細 L 型嘅一個喺度，咁我哋呢個3件套咧係西門子嘅喎，即係你見到呢啲嘢啊，全部都喺廚房呢度嘅。除咗沙煲冷餐係冇之外咧，其他全部都係有晒噶啦，有埋個窗口，出邊你連接翻我哋一個爐台嘅。哇！呢個爐台好大咯，我覺得。你到時候你加正櫃你就 set 翻喺呢一邊，因為佢預留咗我哋呢個水後位置同埋插蘇位置啦。咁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中山嘅呢個主幹道博愛路啦，就係出邊係非常之繁華嘅。咁入邊我哋嘅小區咧都係好安靜嘅，因為我哋小區咧都有我哋嘅別墅群體喺呢邊嘅。又嚟睇翻我哋客廳嘅呢個位置，我哋客廳個位置咧開間都有3.5米、3.6米咁樣啦。咁你擺翻張梳化喺呢度，前面擺張細型嘅茶幾仔啊、電視啊，你到時候呢個 mon 啊，你可以大少少都係冇問題嘅。出嚟睇翻我哋呢個主爐台嘅位置先。我哋呢個哇好重手啊！哇！我哋呢一個用板間嘅呢個門咧係雙層隔空嘅 LE 嘅一個隔音玻璃咧，即係比我哋上一期見到我哋去都係同樣喺我哋中山樓盤嘅呢個觀嶺啦，佢係用嘅係 YKK 嘅，但係呢個嘅牌子咧會更加之重手，更加之防風同埋隔音隔熱嘅。咁呢度望出去咧，樓下呢就係我哋而家園林嘅一個全貌啦，都好靚仔嘅。咁你遠少少啦，可以見到我哋別墅嘅。即係我哋上一期都係帶大家睇嘅類似咁樣嘅小區嘅觀嶺啦，即係有別墅群體嘅，即係有時候咧你未見到你對別墅有興趣嘅咧，即係佢未正式對售嘅，咁你有興趣嘅咧，但係大概可以話俾你知嘅價格啦。獨棟嘅咧無批要去到600萬，咁雙排嘅咧要去到1000萬打上㗎啦嚇。咁我哋遠少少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山景啦嚇，有山有水。其實除咗係睇 location 之外咧，我哋會更加注重我哋個環境，因為我哋住得舒服先係買樓嘅關鍵啊嘛。因為我哋樓下呢度咧配套非常之成熟啦，無論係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或者係去到我哋嘅遠洋廣場啦，都係非常之近嘅。樓下咧就會有啲商業街喺呢度噶啦，平時咧都可以滿足晒你所有嘅嚇。咁你除咗喺呢啲周圍嘅配套啦、交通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要去坐我哋嘅樓巴咧，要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又有啦，遠少少嘅我哋嘅中山站啊，有埋輕軌站啊，有埋地鐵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去喺呢個地方出發翻我哋嘅深圳灣咧，都係1個鐘頭嘅啫。咁1個半鐘頭咧就可以翻我哋嘅呢一個香港啦，去到尖沙咀咁樣嘅地方噶啦嚇。
所以佢個 location 啦，無論係我哋嘅一個配套啦、環境啦，都係喺呢個地段嚟講係比較，你入嚟先啊，比較靚仔嘅一個樓盤啦嚇。即係而且哇，真係好重手啊！即係呢個門可以放到10級颱風㗎。OK， 咁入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咁我哋休息區睇翻個交樓標準洗手間。洗手間咧係幫大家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而且睇起身咧佢會更加之高級。點解咧？因為佢係做咗呢啲玻璃嘅無邊框嘅，咁佢睇起身黑色㗎啦，會更加之同埋黑白搭配起身啦，會更加之睇起身高級啦、簡約奢侈咁樣嘅。咁入到嚟個企缸位置咧，有埋窗口，雙重嘅呢個隱私嚇。呢個企缸位置其實都唔算細啊，佢幫大家整咗呢個防滑嘅喺呢度嘅花灑啦，呢啲全部都係已經有晒㗎啦嚇。呢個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89呢個空間。咁對出嚟睇翻我哋呢一間房，咁呢間房呢個就係整咗一個類似於我哋書房咁樣嘅，即係你人少啦，一家兩公婆啦，或者係我哋一家三口翻到嚟，即係唔需要咁多房嘅話，可以褪一間房出嚟作為我哋多功能室嘅，因為我哋間房你想自己有娛樂空間嘅咧，打翻整翻張遊戲室啊，或者係我哋嘅麻雀啊，因為我哋附近咧都有好多，我哋呢個樓盤都有好多我哋嘅港澳朋友翻嚟呢邊置業嘅。飄窗台個位置咧都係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咁對出嚟呢間房咧就係利用咗我哋飄窗台個位置，幫大家 set 咗一個榻榻米設計嘅啦。咁望翻都係望翻我哋嗰度主幹道嘅嚇，非常之綠嘅，一眼立過去全部都係綠色嘅，對小朋友眼睛係非常之友好噶啦。咁佢整埋啲櫃喺呢度咧，書台嚇，間房都係方方正正嘅。咁睇翻主人房嘅格局先，我哋89個方咧係幫大家做咗3房1衛嘅嚇，3房1衛。呢度就我預留咗我哋呢個衣櫃嘅位置啦。咁呢邊咧係擺張 king size 大床啦，我覺得甚至係擺大少少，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嘅，擺2個床頭櫃都已經足夠啦。或者係你利用翻我哋嘅飄窗台位置啦。呢個開發商咧就冇幫大家 book 咗我哋呢個飄窗台位置嘅，即係如果你有需要嘅話，你可以自己再去後期再去改動翻嘅。好似佢咁樣啦，保留我哋呢個飄窗台嘅位置。咁你上邊呢度咧擺翻啲尖仔啊，放啲梳化啊，或者係放翻張我哋啲小型嘅啲躺椅喺呢度，其實都係好舒服㗎。OK， 咁今日同呢個89嘅咧，佢嗰個首期要去到16萬咁樣嘅，都係正常首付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冇上一個樓盤呢個咁大優惠啦。咁但係佢都有送呢個4件套，即係家私家電俾大家嘅，都係有去到1萬左右嘅。咁你揾翻好彩妹咧，都會贈送翻我哋粉絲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大家嘅。咁我哋一同大家繼續介紹翻我哋呢個靈怡湖盈先。咁靈怡湖盈咧就啱啱好喺對面呢一度啦。呢個門口呢度咧就唔使過多同大家介紹啦，主要係睇下89同埋一個86，佢哋相差三個方嘅一個差別喺邊度嘅，睇翻個格局先。咁佢一入門啦，佢就係可能呢個位置太細啦嚇。呢個位置有些少細，就做唔到呢個玄關位置咯，因為佢都有個面板已經係 set 死咗喺呢度啦。如果你需要去買咗樓之後咧，需要去 design 翻嘅咧，可以聯繫翻好彩妹，我哋都會有專業嘅團隊為你設計翻你嘅 dream house 嘅。OK， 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一開門就見到我哋嘅食飯台咯，食飯台呢度都會比較有藝術氣息喎，因為佢啲凳咧都係有啲透明少少嘅咯嚇。OK。咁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咁廚房咧可能會相對於啱啱嗰度係就係細咗噶啦，即係犧牲咗我哋可能嗰3個方咧，其中1個方咧就喺我哋嘅廚房呢度啦。但係我哋廚房嚇，但係麻雀雖細五臟俱全啦，該有嘅已經全部有晒啦嚇，就可以容納到2個人左右噶啦。同埋咧，佢呢度都會有一個生活爐台俾大家。呢個爐台咧反而都會同啱啱嗰個係一樣大嘅喎嚇。望到嘅景觀係咁樣咧，係有可能有少少嘅差別咯，就係冇咁開揚啦，因為前面有棟樓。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呢度可能會遮住咗少少，但係呢個係生活陽台嚟嘅就唔緊要，但係個採光都係唔受影響嘅。咁睇翻一個客廳嘅位置，客廳嘅位置咧都係一樣嘅，差別唔大，嗰3個方差別唔大嚇。你可以 set 高少少咧，呢個會更加之舒適，即係你台平衡咁去睇咧，可能會對個眼睛會更加之友好，即係唔會咁疲倦咯。哇！
哇！陽台呢度呢個景觀陽台咧，景觀陽台同埋啱啱嗰個咧就冇太大區別嘅。啱啱嗰度咧嗰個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呢個小區園景。咁呢個咧就係完全望翻主幹道啦，都係比較開揚嘅，即係你望過去啦，全部都係冇遮擋噶啦，永久性嘅呢個景觀嚟嘅。包括樓下呢啲種咗樹嘅呢啲啊，都唔使擔心啦。對面可以望到山嘅，呢度擺翻啲小型嘅茶几仔或者係搖搖凳喺呢度啦，即係偶爾之間 hea 下咯。睇翻房間嘅呢個格局先，唔使關啦，陣出嚟先，唔該。咁我哋呢個格局咧都係放縮細版 mini 版咯，同啱好有少少 mini 啦，但係佢洗手間嘅位置就冇太大嘅變化啦。同樣都係有咗窗口啦、企缸位置啦、交樓標準啦，呢度完全都係有嘅。咁睇翻第二間房呢度都係做咗同啱啱嘅格局係一樣嘅喎。你有冇見到啊？我哋啱啱間房嗰度咧都係咁樣嘅格局嘅，因為佢始終都係方方正正嘅啦。咁你利用翻起身啊，擺床啊、擺櫃啊、擺書台嘅位置啊，都係比較方便嘅咯。對出嚟呢間就係長輩房啦。呢間長輩房咧，佢就係拍埋咗，做咗兩邊落床啫，佢就拍埋咗喺呢度啦。其實你擺出嚟、褪出嚟少少都係冇問題嘅。咁望翻我哋主幹道嘅位置，衣櫃啦，呢啲咁樣嘅格局，同啱啱嘅格局其實一樣嘅咯。呢度咧。其實咧，我覺得呢度嘅呢個格局咧，雖然佢細，但係咧佢好溫馨咯。我覺得可能係佢細得嚟呢個填滿晒成個空間，我覺得充滿晒入邊充滿晒嘢咧，我覺得真係會有安全感，好溫馨嘅感覺啦。呢邊個主人房可能會大啲咯，嗰度仲有一個 L 類型嘅，形成咗一個90度嘅一個景觀咁樣咯，其實都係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嘅嚇。我哋而家就冇落水啦。咁你講緊呢個86嘅方嘅呢度咧，係首期咧都要去14、13萬咁樣嘅正常首付，同樣都係有4件套1萬蚊左右嘅俾大家嘅。咁而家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先，04戶型104個方，104個方嘅嚇。呢個交樓標準係有噶啦，包括呢個就係到時候我哋嘅玄關位置啦，就放咗喺呢一邊嘅，或者係你整翻喺呢邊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個面板咧都係有噶啦，都係已經係交樓標準嚟嘅嚇。到時候連翻我哋手機嘅，咁入到嚟咧就係餐客一體嘅一個 design 嚟噶啦。呢個進深咧會更加之闊落，更加之深嘅。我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飯台嘅位置，咁到時候你擺翻咗圓台啊，或者係長台都係冇問題嘅。咁你利用翻呢啲空間位置啊，整翻個餐邊櫃嘅位置嘅。呢個廚房咧真係大噶啦，但係咧佢大得嚟咧，我覺得亦有少少唔合常規嘅，就係佢呢個預留嘅冰箱位置預留得太細啦嚇。你起碼要預留咗一個可以雙開門，勉強雙開門都可以啦。但係佢呢個位置真係有些少細噶啦嚇。佢呢個交樓標準呢啲櫃全部係有晒嘅，包括呢個可拉伸嘅可拉縮嘅呢一個水龍頭啊，都幫大家整好晒啦嚇，非常之貼心嘅。咁出到嚟咧，同樣都係會有一個露台喎。佢無論係邊一個質素啦，佢都係做到雙陽台俾大家嘅。呢度會更加之闊落。其實你喺呢度整翻個大啲嘅櫃喺呢度都係可以嘅，整翻個大啲嘅家政櫃咧，咁你就洗陽台啊，都係方便好多咯。而且好斜風我哋呢度，因為我哋呢度靠山。咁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咧，全屋都到時候全屋咧會有我哋呢一個風管機嘅，都係有嘅喎嚇。風管機啦，同埋呢個客廳嘅位置啊，都好闊落，做到有3.8米、3.9米啦嚇。嗰個係放電視，我哋嘅電視櫃啊，到時候你可以自己整翻一個背牆板啦，可能會睇起身會更加之靚咯。呢個景觀就同我哋啱啱睇嗰個8901戶型嗰個咧，大差唔差嘅，但係佢會更加之開闊，因為會望到我哋園林嘅景觀會更加之多嚇，就唔驚話我哋黐住主幹道好嘈啦。啱啱已經同大家拉過呢個門啦，唔係我真係冇力，係佢真係好重好重，我已經用晒全部嘅力，佢都係好重，因為佢係隔音隔熱，仲有隔我哋嘅呢個防我哋個颱風打颱風咁樣嘅。依家帶大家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啊，咁佢係104個方咧，係幫大家整咗3間房2個衞生間嘅，呢個都係一樣嘅，呢個格局都係一樣嘅，呢啲鏡櫃啊都幫大家整得好靚仔㗎啦嚇，而且佢係嗰啲輕輕地咁撳佢就出嚟㗎啦。就唔使話到時候你嘅水濕咗啊，你手濕咗啊，你咁樣整佢會有水漬喺上邊咧，即係保持佢一個乾淨企理咁樣。
睇翻呢一間房，呢間房都會係佢都係方方正正嘅喎嚇，飄窗台位置都係有嘅。到時候呢個交樓標準都係有嘅，可以拆咗佢嘅。你到時候睇下需唔需要去改動間房嘅呢個戶型咁樣嘅。呢度咧就係一間可以作為間兒童房或者係我哋嘅多功能室都冇問題。呢間房嘅採光咧講老實嘅係會有少少限制嘅啦，受限咯，因為佢呢度係埲牆嚟嘅嚇，呢埲牆咁我哋採光面係喺呢度，所以佢嘅採光係會受限嘅。咁而家睇翻主人房呢個洗手間個位置啦，都係一樣咁闊落嘅。咁休息區呢邊咧都可以擺張好大張個床啦，1.8米、2米都可以，你利用翻呢個標準台個位置啦。我覺得到時候你卜咗佢可能會更加之好啦。同埋我哋因為依家有好多人會中意做我哋風窗設計啦，我哋嘅呢個出邊風埋窗，佢驚主嗰度嘈啊嘛。但係我哋呢度咧，佢個呢個隔音咧幫大家做得好好，所以風唔風咧睇個人嘅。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咗我哋呢一個澳風啦。咁澳風呢個樓盤咧，佢嘅嗰個交樓標準係比較高嘅，同埋咧佢係價錢咧係11,000到呢個13,000蚊左右嘅，係總共有4個積，01戶型89，02戶型86，03戶型就係我哋呢一個120，04戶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104嘅嚇。咁佢呢個都係我哋89呢邊咧，89、86咧都係朝呢個西南嘅，呢個朝向係比較靚仔嘅，所以咧佢個價錢咧就唔算特別之貴。我哋上一期帶大家睇個觀寧咧都要去到11,000啊，或者大積去到14,000咁樣嘅，但係呢嗰邊係又會睇翻我哋嘅高爾夫球景啦。但係兩個樓盤之間咧路程相差得唔遠嚇，都係同樣係可以享受到我哋嗰邊嘅高爾夫啦，呢邊咧會更加之接近我哋嘅商場。去商場會更加之近啦，但係你翻香港會更加之方便嚇。睇翻個人需求嘅呢個樓盤咧會更加之靚仔少少，而且同樣都係現樓現證零風險嚟㗎啦。咁佢有呢個正常係都係15% 嘅呢個首期，同埋咧佢會贈送4件套價值1萬蚊左右嘅呢個4件套俾大家。咁揾翻好彩妹咧都會有呢個價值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贈送俾大家啦。從睇樓到收樓到裝修一條龍服務嘅，揾翻好彩妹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